各位網民朋友好，又係我 Kenny 啊 Layman 啊，咁啊同大家食下啲馬場花生啦，睇下有冇啲騎練啊、搏咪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咧就拆解下啲迷局啊，為大家帶嚟一啲啟示啦吓。咁啊而家都仲係新正頭啦，雖然人日啊過咗啦吓，咁啊都同大家補祝一句啊生日快樂啦。咁啊至於 Layman 派禮物嗰方面啊，託阿馬會嗰方面咧就會自己自動轉帳去你哋個投注戶口嗰度噶啦吓。咁啊轉幾多嗰方面咧就由馬會決定啦。咁啊，講下啲馬場搏咪之前啦，先講下啲台務啦。咁啊，呢文頻道咧都係艱苦經營嘅運作㗎嚇。咁啊，啲片咧盡量可以聽長啲、較快啲，咁啊播晒佢咧，咁啊可以對呢文嘅支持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片右下角嗰度咧有一個加入 YouTube 會員月費計劃嘅掣啦，咁啊可以考慮下積極加入下小弟 YouTube 會員月費啦。咁啊另外咧就係啲廣告啊，見到點擊入去咧，俾佢播下啦。咁啊睇下廣告有冇吸引力啦。另外咧亦都係對呢文嘅曲線支持啦。咁啊講開又講啦，咁啊講到我哋香港嘅騎師啦，舊陣時都有好多騎師可以用嘅吓，即係有陣時好似有28、9個嘅，而家係越玩就越少啦，好似細路仔玩乜嘢咁啦吓，咁啊越玩就越少嘅吓。咁啊但係有一位騎師咧，我相信咧之前佢喺香港嘅時候咧，大家又好似冇乜點樣留意佢啦。咁啊但係葉楚航啊，有啲下游嘅練馬師咧，亦都幾中意用呢位騎師嘅喎。咁啊但係咧佢近日啊發生咗一單嘢咧，都幾唔開心噶，咁啊唔知各位估唔估到係邊個啦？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意大利騎師啊嚇，咁啊意大利粉啊食得多啦，香港嘅意大利騎師，咁啊李寶利哥哥其實都幾靚仔噶，李寶利，亦都我覺得咧騎得都唔係話太差嘅，不過係佢嗰啲步速啊比較差啲啦嚇。咁啊，李寶利咧就本來咧就喺香港騎得都叫做 OK 啦。咁啊，但係臨走之前咧都曾經留下男兒淚嘅喎嚇。咁啊，好似喺香港咧就鬱鬱不得志咁啦，梗係啦。嗰啲幫啲練馬師操開啲馬，操到一跑咗近嘅時候啊，俾人攞支鐵筆啊撬咗佢啦，係嘛？咁啊，香港係咁噶啦，嗰啲馬主咧都係見高啊拜，就見低啊踩啦。咁啊，好成績嗰個騎師走嚟叫咯。咁啊，俾你騎咯，係咪啊？橫掂都係揾人騎噶啦，咁啊，點解揾一個下游騎師騎啫？咁啊，又唔會掉翻轉咧？人哋好用心幫你操馬，好用心幫你跑馬，跑得近嘅，咁你又轉咗下家莊啦，係咪先啊？唉，做好副牌諗住食噶啦，跟住又俾你打啦，咁點算啊？咁啊食糊嗰個就揾佢，係嘛？砌好副牌嗰陣時候揾我，咁啊點搞啊？咁啊有乜辦法唔留下男兒淚啊嚇？咁啊，本來咧就李寶利咧就會喺20號啊，聽日啊，即係苗禮德都好想去啊，文家良都好想去，羅富全都話好想去跑嗰個咧，就係呢一個中東安都拉茲啊嚇，哇都幾棘手嘅喎，安都拉茲啊，係啊拉茲啊。拉茲兩個字啊，拉茲馬場舉行嗰場咧，全球最高獎金嘅沙特杯，咁啊苗禮德啊羅富全都諗住派嗰啲黃金甲啊烽煙四起去噶，咁啊不過隨住個社會嘅衛生環境啦，咁啊苗禮德嗰啲啊羅富全喺香港大把世界噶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哇話叫我去嗰度14日，呢度又14日喎，咁啊翻到嚟都唔見咗成個月啦。咁啊李寶利啊原本啊諗住咧就去出，即係有個聘約啦，就係騎呢個貝蒙錦標跑第3嗰隻叫做 Max Player 咧去參與競逐噶嚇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李寶利今日喺嗰個 Instagram 掛咁啊社交媒體嗰度咧，就話佢通過唔到嗰個健康嘅測試咧，所以咧就去唔到呢個沙特杯啊嚇。咁啊，李寶利臨走之前留下眼兒淚咧，咁啊跟住就走咗去美國發展啦。咁啊，其實去到美國發展之後咧，李寶利成個人都唔同晒喎，仲靚仔咗，即係仲靚仔咗啲啦，頭髮又多啲啦，身體又好啲，又開心一啲啦嚇。見到嗰啲笑容咧，嗰啲牙咧有啲光撐出嚟，噌一聲嘅嚇。你話喺香港呢個暗黑物質嘅馬場嗰度咧，真係搞到人哋咧就幾即係垂頭喪氣得㗎，係咪咁講啊？
唉，咁啊好難講嘅，唔中意落啲污水嗰度同你哋一齊玩啊嘛。咁啊呢個一轉咗去到美國之後咧，阿李寶利呢啲成績就啜聲係咁上咯喎，更加咧係曾經梅開三度咁樣啊嚇，即係唔好話梅開三度啦，即係3次揚威過分級賽啦。咁啊今朝喺Instagram 佢又講啦，就話咧唔能夠通過測試喎嚇。咁啊，因為李寶利經過 Instagram 都再講啦，佢原本啊諗住咧18號就出發㗎啦，跟住咧，但係滯留咗喺個機場嗰度3粒鐘，即係都幾大單㗎嚇，滯留3粒鐘係嘛，食嘢都食唔到3粒鐘㗎。跟住咧，佢嗰張機票啊俾人哋註銷咗喎，咁啊跟住機票註銷咗，咁啊梗係去查下咩事㗎啦，咁啊搞翻掂之後咧，咁啊李寶利啊上機啊諗住就去嗰邊啊揾銀㗎啦，係咪啊？全球最高獎金沙特杯賽日啊嘛，咁啊但係咧，扣好安全帶喺度等架機開機啦吓，咁啊但係咧就突然間又俾人哋叫佢咧就要攞呢一個咧去之前嗰個72小時個健康報告喎吓，咁啊但係李寶利又冇啊嘛，咁啊先至可以入境呢個沙特啦。咁啊原來呢條例咧就係新執行㗎吓，所以李寶利就唔知啦，咁啊所以咧俾人趕咗落飛機啦。咁啊見到李寶利個樣咧都十分之頹喪㗎吓。咁啊，講真啦，香港啊馬壇嘅暗物質咧就唔係個個都啱玩㗎吓，咁啊同人哋打少啲交道又唔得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即係好似踢波咁啫嘛，係咪啊？你自己揸住個波樓都唔成日射個波過嚟交俾我啊幫你掩護啊射俾你，係嘛？卒之人哋一腳抽入個龍門咁樣，你唔肯同人哋一齊猜下嘅時候咧，咁啊自然咧就參與唔到嗰場賽事㗎啦。咁啊香港嗰啲騎師越玩越少，咁啊其實點解越玩越少啊？係咪馬會唔夠錢啊？咁啊梗係唔係啦，唔夠宿舍啊？當然唔係啦，係嘛？咁啊各位可以去細心思考，咁啊點解啲騎師會越嚟就越少啦？咁啊，講到2月21號嘅大賽日啦，有咁多場大賽啊嘛，咁啊再加上有場4歲賽嘅系列嘅香港經典杯啦，咁啊呢文一睇呢度14隻馬，真係唔知道畫得幾多隻啊吓！就算連之前好差嘅卓越錦標啊、符號呢啲咧，咁啊嗰日電路3號嗰場咧都爆到石破天驚啊吓！咁啊揸住支筆。睇翻啲賽績都唔知查得邊隻好啊嚇，咁啊14隻咧都好似都有啲機會咁樣嘅喎嚇，咁啊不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咧，就不如啊聽下啲騎師搏咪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大家拆解啦。咁啊，講到我哋而家蔡若翰馬房啦，咁啊唔覺咧，已經追到落後阿方仔，只不過好似係一場頭馬咁大把啊嚇，咁啊氣勢啊認真係夠勁嘅。咁佢喺呢一場4歲系列裏邊咧，亦都係打一 pair 出嚟嘅喎嚇，咁啊呢一 pair 都唔簡單㗎。咁啊嗰隻勁搏啊嘛，上次30幾倍揾阿薛恩，嘣一聲啊爆出嚟啦。咁啊莫雷拉嗰隻啊唔知騎咗去邊啊嚇，咁啊跟住串翻一 Q 咧，就串翻今日咧就另外一 pair。嗰隻叫幸運快車，咁啊上場咧就一 Q 翻嚟，今日前一場嗰隻勁搏咧就跑到唔知去咗邊㗎嚇。咁啊，一對蔡若翰嘅馬咧，睇下可唔可以咧，就喺呢一度再俾到方仔嘅壓力啦。咁啊，但係蔡若翰最好嘅拍檔，咁啊又玩啲移形換影啊、聲東擊西啊、投石問路啊呢啲咁嘅嘢啦吓。咁啊，莫雷拉又冇揀啊蔡若翰嗰兩隻嚟騎喎，就騎咗方仔嗰隻達心星啊吓。咁啊，究竟啊莫雷拉同阿蔡若翰、莫雷拉同方嘉柏咧，咁啊究竟邊一個可以做到冠軍練馬師咧？好似係落咗喺阿莫雷拉個決定嗰度喎嚇，我幫你騎嘅，梗係贏多啲嘅，咁啊你做啦，係嘛？你氹得我開心啊，佢做啦，係嘛？咁啊，蔡若翰嗰隻勁搏，咁啊上次咧就爆到石破天驚啦，咁啊串翻嗰隻幸運快車啦，咁啊今次勁搏都係原裝配搭喎，咁啊薛恩啊爆開上次都係你噶嘛，咁啊今日都係你啦，咁啊幸運快車依然咧都係用呢一個馬主啊榮山嘅愛將啊田泰安咧，咁啊去策騎嘅，咁啊不如聽下我哋田泰安點樣講呢個第9場嘅香港經典杯1800米呢隻幸運快車嘅搏咪啦。咁啊，田泰安啊立咗蔡若翰啊、榮山幾隻馬嘅稅權啦吓，咁啊嗰啲咩疾風名區啊、幸運快車啊、銀池啊，仲有一隻一時唔記得叫咩名啊。
咁啊，田泰安立咗呢係馬咧，咁啊成日都係幫呢係馬主操啦，同埋出賽啦。咁啊，田泰安搏咪就話啦，佢喺2015年咧已經係同阿蔡神仙咧就合作咧，就贏咗一個香港經典杯，就憑住嗰隻叫做浩南嘅馬啦。咁啊，田雞就話咧，希望星期日21號嗰日咧可以再為到蔡若翰去爭功啊！咁啊，蔡若翰出一 pair 嘅喎，田泰安係嘛？咁啊，田泰安話係啊，出一 pair㗎。佢話幸運快車咧，即使喺第一關香港經典一哩咧，就頂唔順嗰隻咁嘅勁搏啦，係咪啊？嗰隻冷啲啊嘛，頂唔到嗰隻30幾倍嘅勁搏咧，咁啊只能夠入 Q 啦。佢話但係咧，幸運快車咧嘅表現其實已經係好唔錯㗎啦嚇。咁啊，之前嗰隻咁啊幸運快車成日喺啲1200、1400咧追嚟追去，追嚟追去都係爭啲咁樣啦。咁啊，幸運快車咧，除咗喺第一場2班咧，即係今季嘅第一場啦，就叫做立咗一場頭馬咧。咁啊，其實咧再出連續6場賽事啦，咁啊包括2班、1班同埋4歲賽系列嘅頭關咧，咁啊都能夠咧就未甩過前5名㗎嚇，更加入4重彩嘅名次咧，更加係高達5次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就由跑開嘅1600咧，就要跑到嚟1800米咯喎嚇。咁啊，田泰安又點講咧？佢話雖然咧呢隻幸運快車星期六咧，唔係星期日啊，即係21號啦，就會初次拉到去1800米啦。究竟適唔適合咧？田雞個頭隔離咧都有個問號嘅咧，就喺度彈下㗎嚇。佢話都係未知數嘅。佢話但係咧睇翻佢上一場末段嘅走勢咧，都係仍然都可以維持到好好嘅走勢嘅。佢話呢一個現象咧推算落去咧，佢話加程咧對呢隻幸運快車咧可能係更加適合㗎嚇。佢話呢一隻馬啦，最近一劑嘅試閘咧，咁啊田泰安話佢全程都撳住隻馬啫，俾呢隻馬輕酸步頭啦，所以咧佢覺得佢嘅近態係好好㗎嚇。佢話今次呢一場啦，香港經典杯咧，真係好鬼死勻循㗎，好鬼死均勢㗎嚇。咁啊啲靚女嘅身材勻循啊好事啦，咁啊但係對跑馬嘅朋友嚟講咧，一場咁勻循嘅賽事係咪好事咧？佢話咧。形勢就係勻循㗎啦嚇，希望咧呢隻幸運快車咧可以跑得接近啦。咁啊田雞嘅訪問咧就係咁啦。咁啊睇下未來1、2日咧可唔可以聽到咧蔡若翰另一隻勁搏嘅訪問咧？咁啊可唔可以聽下啲口風咁樣啦？咁啊，講到我哋嘅鄭俊偉馬房啊，雪茄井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呢文都講過㗎啦。咁啊，雪茄井有一劑咧，咁啊嗰隻叫做旅遊，唔記得咩嘢嘅新馬咧，就同阿方嘉柏嗰隻叫做楚霸王咧串咗條懶 Q 翻嚟咧。咁啊，兩個人手踭撞手踭㗎嚇，完全都唔使避嫌㗎嚇。即係啊，我係中咗啊，咁啊點啊？即係嘅意思係咁啦嚇。咁啊，跟住我見到阿 Michael 井喺個電視機個眼神咧，有啲問號喺度嘅。即係如果我要配音嘅話咧，嗰個問號咧就係究竟你買咗幾多啊？阿方哥、阿柏哥係嘛？咁啊，究竟又預咗我幾多啊？咁啊，呢個係設計對白嚇，講明先啦嚇。咁啊，而家先係得2場頭馬，唔覺都跑到季中啦，得2場頭馬點搞啊？係咪啊，雪茄井？咁啊，雪茄井擔住支雪茄，其實我都仲有啲馬啊，而家都可以出翻嚟啦。咁啊，季初呢文咧都曾經有揀嗰隻叫發財好事嘅馬咧，咁啊見到佢試閘幾好啊，咁啊出嚟一出賽咧，咁啊只能夠跑過第3喎。咁啊當日咧就係試泥閘。試得好而跑草地㗎嚇，咁啊呢文都記得嘅。睇下佢咁啊呢場跑成點啊？會唔會等佢泥地先至再嚟啦？咁啊，但係好不幸啦，跑完個第3之後咧，就驗到佢右前腳咧就出現咗有個碎骨咧。咁啊，經過一個全身麻醉之後咧，咁啊右前膝就接受呢個內窺鏡嘅手術。咁啊呢文其實都做過幾次手術㗎嚇。咁啊我又唔知啲馬做完一個全身麻醉有乜影響啊？咁啊呢文咧。
自己走去做全身麻醉咧，我真係比較唔知係咪體質奇怪啲啦嚇。咁我話做完11點幾打完個全身麻醉咧，一起翻身咧，我已經可以落床屙尿㗎啦嚇。嗰啲姑娘都覺得好奇怪啊，成扎人走嚟撳住我，喂，你唔落得床啊，一陣笪咗喺度啊嚇。我話唔得啊，我唔可以喺張床嗰度屙尿，用你嗰啲鴨仔嚟屙啊！喂，咩屙鴨仔啊？我諗去過醫院嗰啲咧就知道咩叫鴨仔㗎啦嚇，即係好似啲尿壺嘅膠板啦，係啦，即係你舊陣時啲夜壺啊揾嗰啲陶瓷嗰啲做㗎嘛，咁啊嗰啲鴨仔咧就係嗰啲塑膠板啦嚇。咁啊星期日呢一隻發財好市啦，咁啊做完個全身麻醉手術之後咧就係復出咯喎。咁啊今次更加咧就由到我哋嘅楊明倫哥哥咧就轉到我哋嘅紅人啦，阿潘汪汪啊上陣咯喎。邊位潘汪汪啊？哎呀咁啊潘頓啊嘛，咁啊潘頓嚟接手啦嚇，咁啊啱啱啊整咗隻馬爾代夫俾大家嘆下啦，係嘛？咁啊呢文有條片都播，唔係冇整片啊嚇，咁啊大家撳翻嚟睇啦。咁啊一個人全心揸車望住個終點咧，又點解成日攞隻眼睄一睄？隔離嗰度有啲乜嘢馬上嚟嘅咧？哎呀，可能呢文太敏感，同埋呢文隻眼唔係幾好啦。咁啊整咗隻馬爾代夫俾大家嘆下啦嚇。咁啊爆出嚟咧就係上次咧佢落飛搏殺失手咧，嗰一隻叫芙蓉裝啊嚇。咁啊自己諗啦。咁啊今次咧由我哋阿潘汪汪，唔係潘頓啊接手啦。咁啊轉跑泥地咯喎嚇。之前試泥集試得好噶嘛，季初。咁啊今次咧就走嚟泥地出擊啦。咁啊潘頓就話啦，呢隻發財好市咧，咁啊食餸啊有發財好市，咁啊而家咧過緊年有發財好市啊嚇，咁啊如果早幾日跑啊 fit 晒啦係嘛？佢話近期呢兩劑嘅泥閘咧都可以贏馬翻嚟嘅喎，咁啊呢文都度咗嗰場馬㗎啦，都睇咗嗰課泥閘㗎啦嚇，咁啊起步唔係幾快啦，但係咧就撳住都幾輕鬆咁樣啊翻嚟啊攞個第一啦，咁啊同一個集嗰度咧，亦都有嗰隻叫做陽明滿滿嘅一齊試嘅喎嚇，咁個位可以自己走去參考一下啦。佢話阿潘先生就話咧，佢嘅發財好市嘅泥地走勢唔錯啦。咁啊潘頓就攞個計數機出嚟計啦。佢話佢估計佢跑泥地咧係應該係啱跑㗎嚇。呢個估計真係難估喎潘頓咯。佢話最近呢一次泥地試閘啦，隻馬起步就係一般啊，潘頓講㗎。希望佢今次咧到真係落場砌嘅時候咧，就要出閘順利咯喎嚇。咁啊潘頓就係咁講嘅。佢話發財好市呢隻馬咧，認真係大嚿飯嚟嘅。阿潘頓認為呢隻馬咧係有能力嘅，相信咧佢跑完上次賽事之後，上次係季初之前嘅事嚟㗎咯，季初嘅事嚟㗎咯，而家都相隔咗成5個月都有㗎咯嚇。咁啊潘頓就話啦。相信佢跑完上場啦，即係5個月之前㗎啦嚇，可以喺嗰場實戰之中咧係吸取到經驗咧，今場會有更接近嘅表現啦嚇。咁啊上次一出就跑第3，今次更接近嘅表現咧，咁啊潘頓啊叫大家去推算一下啦。佢話鄭生啊，阿薛家井而家咧暫時咧都未達標啊嚇，唔好話未達標啦，直頭係咧遠未達標啦，得嗰2個 winner 係咪咁講啊？佢話佢希望咧可以為到阿鄭俊偉咧立多啲頭馬翻嚟啊嚇，咁啊鄭俊偉如果真係成日揾到你潘大哥幫佢騎嘅馬咧，咁啊梗係定好多啦。不過我哋嘅薛家井咧都好中意揾啲華人騎師走去爆一劑出嚟噶嘛，係咪咁講啊？咁啊有陣時你想騎咧，咁啊薛家井話你騎嗰啲熱辣辣㗎大佬，點啱我胃口啊？我師傅係吳定強啊！